開始之前又戴返個頭盔先。今次我哋就去咗南山村揾嘢食，喺石硤尾站 B 出口行過去，大概5分鐘左右就到。第一間食嘅就係比加燒，呢間可以堂食 QR Code 落單，冇收加一嘅。首先我哋就點咗個山炸雞髀配碗仔翅，48蚊。如果淨叫雞髀嘅話就36蚊，雞髀就係即叫即炸啦，所以我哋都等咗大概10零分鐘左右。一拎上手超級熱咯，而且好大隻啊，肉騰騰咁，香噴噴，炸到金黃色。記住啊，一拎到唔好即刻食啊，熱到你爆炸，而且第一啖仲要係噴汁添啊！我哋等咗一陣先夠膽食，咬落去個雞皮超級脆，入邊啲肉質勁嫩滑，而且好 juicy， 佢仲可以自己加辣粉噶。而且個辣粉都幾辣下噶，呢個價錢食到呢一個質素嘅山炸雞髀 ，CP 值真係好高啊！隻雞髀大過肥嘢塊面呢。跟住就係呢個碗仔翅啦，好足料啊，有木耳絲、肉絲同冬菇絲，另外仲有個素翅啊，好夠味，唔會太淡或者太鹹，又唔會太結太稀喎。總之就係啱啱好啦。最中意係佢可以自己加醋、胡椒粉。同埋好少見嘅麻油，想加幾多都得啊！加完之後更加香，更加好味啊！姜絲係隻麻油、雞髀辣粉、紅醋，跟住先係胡椒粉。再嚟香爆魷魚鬚，38蚊。魷魚鬚大概有10幾條左右啦，偏軟身嘅，爆得好香。雖然就見到有辣椒，但係食落就唔算太辣咯。味道唔會太重，但係又幾惹味喎。不過以前有個車仔檔專門做呢款魷魚噶，夜晚先開，係個老人家嚟嘅。我覺得呢個車仔檔會好食啲咯。不過疫情之後就冇再見過佢咯。如果有人咁啱睇到又知道車仔檔嘅最新去向嘅，可唔可以 PM 話我知啊？多謝晒。最後我哋加多咗個巨人豬扒意粉，65蚊。呢個真係冇改錯名啊！豬扒真係好大塊，而且仲要有2塊咁多添啊！厚薄就適中啦，肥嘢就話偏淡口嘅，但係食落就係健康嘅食物咯。最重要係煮得啱啱好，咬落去一啲都唔柴啊，又保留到個鬆軟彈性喎。個意粉就偏腍身啦，唔會太彈牙，但係又未去到好爛嗰種咯。不過總好過食到太硬身，好似未煮熟咁啦，係咪？第二間試咗嘅就係南山村出名嘅雞蛋仔，呢個真係一定要試啊！不過就唔好太早到啦，因為佢大概下晝3點左右先至開嘅。分咗左右兩邊排隊，左邊就淨係賣格仔餅，右邊就雙拼，可以買格仔餅同埋雞蛋仔，長期都大排長龍啊！雞蛋仔都係10蚊咋，蛋漿仲有淡淡嘅牛油香味啊，好香，個邊位好脆，口感就好鬆軟啦。好多蛋漿嘅關係，入邊係實滴滴噶，邊位好脆，一定要趁熱食。知唔知咩叫好實在啊？你睇下入邊，真係會食到好飽咯。不過唔知係咪因為咁實呢，所以食食下就會覺得好口乾啦。個人反而就比較中意呢個格仔餅啦，一樣都係10蚊，條隊仲要排得短啲添。格仔餅本身幾有厚度啊，個邊邊好脆啊，但係入邊又好鬆軟喎。我哋冇叫重手啊，但係本身就已經落咗好多花生醬啊、煉奶同埋砂糖咁，睇住老闆落個份量，真係冇手軟咯。食落去嘅口感同層次豐富咗好多，再加上個價錢真係好平啊，唔怪之得成日都有人排隊啦。你睇下，搽幾多花生醬啊，然之後個煉奶仲要兜咗幾圈，砂糖仲要係落成羹咁樣，邪惡但係又好好味啊！最後就梗係唔少得南山村嘅白汁冰啦，呢間又係人氣小店，長期排隊噶，冇堂食，大家都係買完喺附近食嘅，食完記得抌返落垃圾桶，唔好亂拋垃圾喎。呢個就係白汁芒果西米，35蚊，芒果超級大粒咯，好厚肉，勁甜勁多汁啊，少少嘅酸味我哋都食唔到啊。至於個西米都係大大粒嘅，煮到好腍，但係又好有咬口，好煙韌咁。至於個白汁冰，老實講，我覺得就比較失色啦。
唔係好食得出個雲呢拿味，因為俾啲芒果搶晒味耶。至於呢一個呢，就係至尊楊枝甘露，32蚊，入面有西米、柚子，另外呢個白色嘅就係白汁冰啦，入面仲有芒果肉噶。不過相比起頭先嗰個白汁芒果西米嘅芒果就細粒咗少少嘅，但係味道一樣都係咁甜咁多汁。總之個芒果就超級好食啦，佢啲柚子都唔會酸嘅，而且好清爽，入邊一樣都係有西米，一樣都係咁有咬口，好煙韌。雖然個材料同白汁冰差唔多，但係因為多咗柚子嘅關係，咬落嘅口感就豐富少少啦。今次我哋食嘅3間鋪頭都係喺鎮隔離，一箭三雕，一次過滿足晒3個願望啊！我見好多學生，仲有好多人都會特登揸車嚟買嘅，因為樓上係住宅嘅關係啦，所以大家嚟買嘢嘅時候記得唔好太大聲講嘢，如果唔係真係好騷擾噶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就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 share 啦。多謝大家先，今次又係咁多先啦，拜拜。